係又係呢一個突然開咪嘅情況啦，永遠都係咁樣打爆大家個耳仔嘅。我哋今日講嘅主題係咩啊？終結啊！因為咧近期都好 hit 嘅。呢個係冰室係嘛？唔記得個節目名。所以再嚟講。OK 啊，OK。明啦，明就得啦。係嘅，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內容咧就係節目嘅主題咧就係冰室啦。係啦。咁咧我哋嘅題目咧就係人人都講過嘅末日啊，係啦，係了無新意嘅末日啦，已經。冇錯。好似開始講到已經唔驚咯喎。係因為好似當唔知因為大家可能聽得太多。我覺得有啲人都仲驚嘅喎。唔係因為前幾日都仲聽到有啲話全球都有好多人好驚緊呢個末日啊咁樣，咁但係好似香港咧個 Facebook 入邊你都聽到係仲有幾日就末日啦，希望我哋可以過到啊，同埋我哋一定會過到啊。我覺得佢哋好開心。係啊，其實好期待呢個日子慢，唔使翻工唔使翻學啊！香港人都真係好大壓力㗎，係啊，連即係好似好灰咁樣咯，寧願。係啊，但我喺 Facebook 見到咧喺大陸，即係可能台灣話咧，大陸咧有一間公司咧係有末日假期㗎，即係咧係有2日嘅末日假咯，即係20號同埋21號係公司放假咯。咁好。係啊，超搞笑。其實正式嗰個末日係21號、22號前後咯，我見到呢度講。叫啲資料，呢個咩嚟㗎？呢個你覺得我哋會知嘅？啲資料講，可以講下你嗰啲咩資料嚟？有啲咩資料嚟？即係大家聽過點解會有末日呢個説法，就係因為係瑪雅文明嘅一個預言咁樣，係啦咁樣啦。咁佢就話因為佢嗰個曆法係喺即係大概12月尾2012年12月尾呢段時間係即係會結束咁樣啦。咁所以就預言係一個世界末日咁樣嘅。咁嗰個因為佢個曆法係唔能夠完全，即係佢個曆法唔係可以完全咁樣轉移到依家西元幾多年咁樣嗰個曆法噶嘛，即係完全唔同噶嘛，咁所以呢個日子就唔會計得好準咯，咁所以佢係講12月22號嘅前後咁樣咯。即係基本上就係一班已經死咗嘅古文明人士，咁佢哋嗰陣時計數咧就計唔到咁多年嘅，咁啊計到今年就盡啦，咁所以就話會完結啦，係啦，咁但係佢講就唔係真係淨係個日曆完嘅，佢係話唔知點樣嗰個太陽紀咧係去到即係去到最後咧，佢就會成個地球就會產生一啲好大嘅變化，即係好多大災難啊，變成一個悲劇啊咁樣嗰啲咯。咁所以就係即係佢唔係淨係個曆法完咁簡單咯，而係成個地球會發生好多好多事，咁就令到人類可能會滅絕啊咁樣嗰啲咯。即係佢有咁嘅預言咯。呢個就係即係一般講瑪雅曆法嗰個世界末日嘅預言啦。嘅説法啦。説法啦，有冇其他説法咧？實有㗎。實有㗎。講嚟聽下，可唔可以講嚟聽下？可以講下。點解全部都係我講嘅？咁你信唔信咧？信唔信？我信唔信？我信會完咯，但我唔信會10月21號咯。即係未到頂啊嘛！唔係，即係咁點會？即係如果係咁嘅話，咁嗰陣真係好叻啫。驗路喎，未收我哋。不過唔係啊！啲人以前話咧，即係啲人話咧，以前嗰啲咧，唔係啲人以前話，啲人話以前啲人咧，即係嗰個瑪雅曆法咧，佢哋計算嗰啲大事件咧，都真係計得好準嘅。係啊。所以都真係不能不信啊嘛！但不過即係姑勿論啦，即係11月21都未嚟到咁樣，但係11月21、12月21咧都未嚟到啦。咁啊，你哋兩個信唔信有世界末日咧？我覺得咧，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未必係今年嘅12月21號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人類繼續咁樣破壞呢個地球嘅話，其實真係不遠咯，即係其實呢一排即係近年啦，我哋聽到好多嗰啲氣候轉變啊，或者天災人禍啊，其實係比起以前係即係大單好多咯。即係氣候轉變係令到好多即係破壞咗好多係啦動植物嘅居住環境啊。咁其實大家如果讀過書嘅都知道，我哋所有嘅生物都係有個生物鏈噶嘛。咁即係如果你一旦某啲生物死咗嘅時候，其實你人類當你要依靠嗰一啲生物去生存嘅時候，
即係你要令到嗰啲動物絕種，其實你自己嘅末日都真係不遠咯。即係當有啲生物都已經唔喺度嘅時候，其實我哋你唔會生存得好耐咯，都係其中一種生物嚟嘅啫。係啊，即係 Iris 就係從一種即係生態學嘅角度啦。哇，好勁啊！係啦，好專業啊！係啦，即係中山擺我都識嘅知識啦。咁啊 Anna 咧，唔係我自己就反而係 concern 人禍咯，即係頭先好自然咁，我就覺得。即係譬如而家成日都會講譬如北韓又發射咗啲咩導彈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即係其實我覺得遲早有一日真係會打仗咯。即係其實我覺得大家暗地裏佢哋收埋嘅武器，大家都唔知係咩嚟嘅。即係如果佢哋真係有一日打得成嘅話，其實好大機會係可以成個香港係 boom 係嗰刻冇咗咯。即係我覺得真係而家嘅技術係絕對做得到，所以我覺得即係自然當然會有，但係。我覺得人禍係即係其實我哋可以控制得到，但係偏偏就會發生咯，係啊，所以我覺得人禍都係遲早嘅事咯。我話有另外一種即係類似人禍，亦都有啲天災夾埋嘅，係病毒啊，即係因為啲病咧，你而家真係越嚟越發展落去咧，你係唔知未聽過，睇電視先發現咩肺熱鏈球菌嗰啲咧，即係原來唔止係小朋友嘅，老人家都會有嘅咁啊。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可能一啲病毒啊，或者可能咁我睇漫畫比較睇得多啦。你知日本嗰啲漫畫咧咩都有噶嘛，咁啊可能係某一啲可能吸咗毒氣啊，或者係基因突變啊等等呢一類型嘅嘢，我都驚會係咁嘅情況。但係似乎我哋三個都唔係話好覺得12月21號，即係2012年。未必今個月就係咯，有啲接受唔到咯，我真係接受唔到咯。真係太急。即係你有太多嘢未做啦，係嘛？你覺得太多嘢未做，又唔係嘅，不過我覺得未到啊，未係好似個感覺未似。係咯。如果真係啦，你哋覺得會係啲咩嘅？即係嗰一日突然之間，即係會係發生啲咩事？係會發生啲咩事咧？不如我講下我嗰個。係啊，你講下啲漫畫嘢先。有漫畫嘢，我呢個又唔知係咪漫畫嘢喎，但係我成日認住係唔會係一下一瞬間嘅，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好快咁就毀滅咗㗎啦個地方。但我反而覺得應該會係慢慢俾你見住你身邊嘅人咧，逐個慢慢死咁。譬如可能係空氣中嘅含氧量突然之間驟降急降，跟住你就見到有啲可能個肺容量大啲嘅。咁咪耐啲咯，咁個肺可能細啲嘅，即係咁咪快死啲咯。跟住你慢慢係感覺到嗰種窒息啊，嗰種死法。點解你會諗到咁恐怖嘅？但係我係覺得呢個天唔會咁公平，即係唔會咁順利啊！即係如果你真係要用呢個方法去令到人去珍惜自己嘅生命嘅話咧，其實你反而可能見到就係你身邊即係會折磨你啊，慢慢。睇住你身邊重要嘅人離開你覺得第一個死去到最後一個死，個中間嘅時間會係幾耐？可能可以係幾個星期㗎，或者係幾個月咁樣。即係啲情況你真係慢慢去等咯。咁呢種先係最恐怖嘅即係世界末日咯。如果你就咁一下子咁樣，可能就未必。點解你想像世界末日係去到咁恐怖嘅？可能覺得個世界末日應該係恐怖啲啩。定係其實戲可能睇得太多。係咯，嗰啲西片嗰啲咧，好中意做呢啲咁恐怖嘅嘢嘅喎。係有咁恐怖得咁恐怖。其實西片都唔係，即係日本漫畫，真係漫畫最恐怖。所以大家如果睇漫畫嘅話咧，記住抽離下。係即係一個故事嘅。係啊，我呢啲抽離唔到。阿框係已經入曬啦，係啦。真係會驚㗎！你睇得多，尤其是你影像睇埋嘛，即係你睇漫畫嘅時候，咁你硬係覺得嗰件事會成真咯。係，所以點解人哋話好多日本人咧會嗰啲精神狀態咧特別即係緊張啊，或者特別有精神病，就係因為佢哋睇得太多漫畫而抽離。ED 漫畫。睇得 ED 漫畫而抽離唔到啊，係啊，而抽離唔到呢個。好，翻轉頭。聽眾要小心啲。你哋咧？你覺得世界末日係點啊？其實我頭先聽阿框咁樣講咧，令我諗起一套戲，即係頭先阿框可能講緊係大家都係平行時空，咁大家可能喺同一個地方，但係即係可能阿框個肺大啲，可能佢冇咁快死。但係我調翻轉諗係有啲人可能，譬如成日都講，即係啲戲成日都話噶嘛，有啲譬如好有財力啊、好有能力嘅人，可能佢哋係自己有好多嘅儀器或者有好高深嘅嘢，可能有一班人係真係唔會因為呢一個世界末日而死咯。挪亞方舟嗰啲。係即係類似係嗰啲即係嗰啲故事，因為其實你成日睇戲都會見到。即係你覺得呢樣嘢係死唔晒？係啊，咩末世天劫嗰啲講唔講得㗎？即係譬如話水災咁，但係偏偏有一啲人佢哋又會即係好多人會死啦，咁但係佢哋又會唔知點解匿埋咗喺個圖書館度，咁但係又會冇死到嘅喎咁樣，即係
我覺得會係我自己有個諗法就係未必會所有人死晒咯。係其實即係可能呢個末日係真係會發生嘅。淘汰某一啲人。係啦，即係可能有90人死咗，可能真係得翻1成嘅人喺度。即係我覺得呢都會有呢個情況咯。咁啊係，之前嗰啲咩嗰啲叫咩啊？即係冰河時期啊，冰河世紀嗰啲，冰河世紀溝唔冰河時期嗰啲，咁其實佢都係講有啲動物係死咗，咁但係有啲動物就即係留翻條命喺度，又或者再進化，或者係動物與動物之間有交配，咁又有啲新嘅物種出咗嚟咁樣，即係大家都會係講緊有物種留低嘅。咁你覺得咩人會死，咩人唔會死啊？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好懸殊咯，因為就真係一班好有嗰啲咩財力嘅人會可能冇機會死啦。因為其實我覺得暗地裏佢哋發展緊，可能佢哋飛咗落太空，你真係唔知。即係地球就成個地球炸咗，咁佢真係飛咗上外太空喎。即係有錢到可以做呢樣嘢。即係當然佢真係生存啦，但係佢之後點樣生活我就唔理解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係即係一係有錢嘅人啦，一係就係一啲本身已經係好即係可能生活都係好簡單、好基本嘅人。係即係唔係講緊，即係可能係啲非洲嗰啲好落後嗰啲部落嗰啲咧，即係可能係講緊嗰類咯，係啊。而我哋呢啲星斗嘅市民咧，就睇住佢上去，然之後同佢講拜拜，跟住就冧低啦。係啊，可能真係會咁講。我啱啱又諗到少少，其實咧我哋唔好講咁遠世界末日，即係真係生死嗰啲咧。有啲人可能覺得咧用唔到電腦會情願死嘅，即係或者用唔到高科技已經情願。即係冇電話，個電話今日壞咗咁樣。係啊，已經世界末日啦，已經係。啲世界末日對唔同人嚟講，原來都有唔同意義嘅。冇電啊，冇火啊，冇光啊，呢啲世界。咁你咧？對佢嚟講係世界末日。我咩啊？你如果真係有嘅，你覺得會係點啊？我覺得會係天災同埋，即係我覺得會係不斷有意外發生咯，好恐怖我都覺得自己諗。即係撲親。即係譬如咧，嗱，撲親。唔係淨係撲親咁簡單。一個街口撲一次，跟住撲到死為止咁樣。撲到街尾應該都差唔多。唔係淨係撲車意外咯，唔該。救命！不停俾車死。因為都講啊。係你繼續啦。即係我覺得會係譬如喺歐洲嗰啲就可能係有熱浪咁樣啦，跟住熱死咗好多，唔係薯片，好煩啊！唔係薯片啊，真係叫熱浪㗎，真係叫熱浪啦！我知係。即係熱到40幾50度，真係會死人嗰啲咧，咁樣啦。我唔想笑，我見到 Anna 笑，我先諗起熱浪。係對唔住。因為呢幾年都不斷因為氣候變遷而有呢啲情況出現㗎嘛，真係死咗好多人啊嘛。東南亞就可能係巨浪大潮。你唔可以賣廣告㗎。繼續。即係有啲地方就有饑荒啊、旱災啊嗰啲啦，日本嗰啲可能即係海嘯啊、地震啊、火山爆發啊嗰啲咯。跟住其實今年香港都發生咗好多好恐怖嘅意外咯。即係譬如可能海難啊、車禍啦，啱啱嗰單其實都係即係一啲好令人聽完之後心寒嘅一啲意外咁樣。咁即係我就係覺得世界末日會係不斷有呢啲天災或者人禍發生，跟住就會令到全部人都死晒咁。不過香港嗰幾單都係人為嘅多啲，但係你頭先講譬如可能外國嗰啲真係即係可能佔大部分都係天災。因為香港係不嬲都少天災㗎嘛，就算你有打風嗰啲都未必真係會死人㗎嘛。咁但係我唔知氣候變遷會唔會令到香港可能凍到，即係都唔係未試過凍死人啦香港。咁所以即係可能真係會有咁嘅情況咯。咁但係頭先講嗰啲可能都係一啲意外，即係當然有人為嘅因素啦，但係其實都係啲意外嚟嘅。咁大家都唔想咁樣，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可能會係不斷有啲意外發生咁樣咯，咁就令到啲人死晒，其實都好恐怖，我覺得呢個。頭先你問我咧點解我諗嗰個諗得咁恐怖嘅，可能亦都係關你呢個事，因為可能我哋而家個科技太發達啦，好似任何方法咧都有個解決辦法嘅。咁但係我就會有時喺度諗，我哋其實人生最基本嘅嘢，其實可能真係空氣水嘅啫。咁如果當我哋連呢啲最基本嘅嘢都冇埋嘅時候，其實嗰個先真正係世界末日咯。所以可能喺我頭先諗嘅時候，我都會諗到就係連最基本嘅嘢空氣都冇，係啦，即係你頭先講嗰啲天災啊嗰啲，可能未必會死好多人嘅，但係如果冇咗啲最基本嘅嘢，其實我哋反而係更容易冇咗條命。
即係可能就會諗翻最基本嘅嘢，即係究竟我哋其實最初其實人生我哋冇電腦，其實唔係真係會死，我哋冇電嗰啲唔係真係會死㗎，但係我哋冇咩會死咧？其實諗翻呢啲嘢，邊啲係對自己最重要嘅咧？同埋我諗即係回應翻 Iris 講就係話即係可能有意外嗰啲，其實我覺得即係你即係頭先阿框都有講過就係話你睇住隔離嗰個人，即係你自己未死，但係你睇住隔離嗰個人離開，其實都係一個痛苦。即係我覺得其實你頭先講緊嗰樣嘢咧即係嗰種末日嘅方法就係唔係俾你，即係你一次過一 boom 咁樣冇咗就話啫。咁但係譬如頭先你講話天災人禍，其實你真係會見住身邊一個一個咁樣離開。其實呢一種即係我覺得呢一種末日嘅方法啦，咁樣講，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幾大嘅折磨嚟嘅，真係。即係我究竟繼續選擇去，因為我唔會知道我咁樣繼續去努力求生係咪即係一個出路啊？定係其實我咁努力，可能到最尾可能都係會都會遇到呢啲嘢啊咁樣。咁其實呢個真係都比較辛苦呢一種嘅方法。係啊，即係求生，即係我覺得我哋梗係要好繼續努力咁樣去，因為其實譬如你回想翻即係你冇理由咁容易放棄噶嘛，調翻轉，即係你可能遇到即係可能你隔離嗰個人突然間真係因為意外離開咗啦咁樣，咁有時我係可能好 depressed 噶嘛，即係覺得佢離開咗，咁我點算啊咁樣，咁但係即係調翻轉，我覺得如果我哋真係面對就叫咗一個末日嘅一個情況底下，我又覺得咁咪同佢玩到底咯，即係咯，即係幾時輪到，即係我唔理幾時輪到自己啦，但係我就當我而家就係好啦，我同你玩啦，咁玩到最尾咁咪係咯。其實都唔關係咪末日事㗎喎。係啊，因為每一個人都最後都係會死㗎嘛。係啊，你都係始終都係會即係經歷呢一個睇住身邊嘅人離開嘅階段㗎嘛。咁所以我又覺得無論係唔係末日，其實都可能係盡量保持呢個心態咯。我諗起頭先你啱啊，呢個心態係，但係有時候就係講緊咧，其實我哋唔係每個人都可以保持到呢種心態。我諗起頭先啱啱 Anna 講嗰個情況咧，就係我哋唔單止話而家真係講緊全世界都面對緊末日呢一個問題啦，而係好多時候我哋嘅生活上面都可能會遇到一啲即係困難挫折，或者令到我哋好氣餒嘅時候。我哋會唔會仲有嗰個勇氣去繼續行嗰步咧？定係覺得其實冇啊，其實生出嚟都係一條命啫，咪係等死？即係有人真係咁樣諗㗎喎。係啊，有啲人覺得平淡過咪算。係啊，或者係有啲人直情係會快啲收我啦，即係快你攞條命好過啦，你喺度叫我生活做咩啫？你叫我折磨咁樣。咁即係其實唔單止係去到末日先去諗呢個問題咯，而係即係平日都可以諗下咯。我都想咧講遠少少。你講啊！早幾日咧全香港人都認識嘅斌仔過身咯。係啊。咁咧其實即係我哋講呢個 topic 都即係有啲會諗起佢嘅。即係其實可能對好多人嚟講，佢嘅人生已經冇乜意義㗎啦。咁樣即係佢淨係可以瞓喺度。咁即係你可以做啲乜嘢咧？你除咗生存之外，根本就即係已經冇其他嘢可以做啦。咁但係其實佢自己都用佢嘅生命係影響咗好多人咯。即係起碼佢提出安樂死嘅時候，都令到好多人反思翻究竟生命嘅意義喺邊度啦。而且佢亦都寫過書，將佢自己嘅故事係留低咗喺呢個，即係留低咗喺香港啦。最起碼，即係我覺得佢嘅即係雖然佢係好老土咁講，佢雖然係四肢都唔即係已經癱瘓㗎啦，基本上都。即係你無法想像自己喺嗰個情況生存嘅時候，你仲可以做啲乜嘢？但係即係反而我覺得佢就啱啱回應咗我哋啱啱講嗰樣嘢咯。佢就係用佢自己僅餘嘅嘢去影響咗呢個世界，影響咗香港。其實係佢一念之差嘅啫，佢本身都諗住死㗎嘛，即係佢冇諗過可以用到自己。本身係佢嘅世界末日咯，已經係。係啊，所以但係佢就係正正用到自己。去感染咗其他人，好似之前講嗰套咩《閃亮人生》，你哋有冇睇？我冇啊。好睇。即係類似都係斌仔個情況就係其實可能四肢都已經癱瘓，淨係用到個頭同埋即係條脷啊，或者即係五官咁樣啦。咁佢有好多嘢都享受唔到啊，咁樣咁但係佢都會揾到自己嗰個生活嘅方式，或者嗰個生存嘅意義喺邊度。咁所以即係斌仔呢個就更加一個實際同埋好近我哋咯，係。
同埋另外我都講多一個啊，咁其實我唔知你知唔知道有一個人咧係一生出嚟咧就有皮膚癌，我唔知你有冇聽過？有係咪香港㗎？香港㗎，咁其實即係我諗都係一個，即係你一生出嚟你就係喺殯儀館度搞咗一個嘅音樂會，係音樂會定唔記得咗佢個名喎？唔記得，我都唔記得咗。搜尋下，搜尋下啦。咁但係其實我記得呢個人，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勇氣咯，因為其實佢真係唔知道，即係佢可能每一日都係面對住就係我可能聽日就真係唔喺度啦咁。咁但係我覺得佢嗰種嘅勇氣，然後再去話俾世人聽啊，其實真係去面對啦，或者頭先有框講，佢真係喺殯儀館度去讓一班人一齊去，好似又唔係叫開 party 嘅，咁但係就真係去其實你有啲咩説話想同佢講咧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其實都係有時即係我哋諗下我哋而家講末日啫，咁其實如果真係末日嚟，咁我哋又會點樣去面對呢一個末日，或者係咯有啲咩預備呢個末日咧咁？唔知啊。唔係有呢個咧，令我諗起更加多嘢可以講。譬如可以講下究竟我哋有冇諗過自己嘅喪禮會係點樣啦？而家越嚟越多人係即係唔單止老人家諗自己嘅喪禮，係年青人都開始去諗自己嘅喪禮係點樣，即係啲設計咁嘅嘢啦。另外就係咧，即係可以講翻啲開心啲嘅嘢。你有冇聽過一啲人咧，一啲即係末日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啊？即係有啲咩慶祝活動啊咁樣嗰啲。末日飯咯，我聽。係啊！我好想有你末日飯咯，唱末日 K 咁樣咯。我聽過咧，我有個朋友同我講咧，因為我個朋友咧係做嗰啲精神復康嗰啲服務嘅，咁咧佢就話咧有人同佢講咧話因為世界都末日啦，所以佢就碌卡。咁佢今個月，因為佢今個月就世界末日啊嘛，咁佢今個月碌咗，其實佢下個禮拜即係下個月就唔使還咁樣咯。跟住佢真係咁覺得嘅，即係佢咁樣同我個朋友講咯。咁佢係咪真係咁做我就唔知啦。同埋好慘啊！我哋今個月嗰份糧係未出㗎，但我哋翻咗工啊，蝕咗1日啊！所以我覺得馬力法應該係改可能月尾31號先。或者28、29 OK， 29開始 OK， 29最。大家倒數完即係，新年咯，世界末日咯，使晒啲錢咁樣可以。好啦，我哋都即差唔多啦呢個，我哋即係希望大家喺即係個過程入面，我哋都經歷咗一啲可能唔開心嘅話題，或者一啲即係開心嘅話題。話俾大家聽，其實每日都可以有正面，亦都可以有負面嘅。其實人生都係咁樣，生活都係咁，正面負面，你選擇點樣去處理或者面對，其實係你自己去可以諗咯。係啊。咁如果諗到或者諗唔到嘅時候，都可以揾我哋夜貓 online 嘅同事嘅。係，我哋絕對歡迎你同我哋傾偈㗎。去我哋 fan page 嗰度留言啦。係啊，仲有嚟緊咧，我哋夜貓 online 咧都唔係夜貓電台咧。啱嘅，夜貓 online 旗下嘅夜貓電台咧都會有啲新嘅發展喎，不如我哋有請我哋嘅台長。我哋冇台長呢回事㗎，唔該。係啊，你哋嗰一台，你哋嗰一台。係啊，即係12月1台嗰啲結婚嗰啲係嘛？要選個台長出嚟幫手拎嘢。仲要唔要呢個咁樣？係啊，我哋咧喺12月21號咧，即係即將末日嘅時間咧，我哋就會開始做呢一個嘅現場直播嘅。咁我哋喺21號嘅6點半到7點半啦，就會再同大家現場見面嘅。咁詳情大家可以留意我哋夜貓電台嘅 fan page。好嘢！